幾多次聚餐，我與你爭吵已慣。火花點起太礙眼，你責怪我不轉彎。雙方望着，但事實也口硬，而怒氣似未散。不過學習性無用愛沖淡，情深不減。彼此相處鬥氣，也許少不免。愛能讓我們為愛人奉獻，也能讓我們用愛做尾點。我問完㗎啦，陳師奶，唔該晒你啊！阿張生啊，咁多位走啊！哦，好聲啊，陳師奶。可能夠唔熟。唔該晒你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做咩啊？你啊帶人翻嚟做訪問，同我哋講聲先啦。失驚無神請個陳師奶翻嚟，乜都冇準備，失禮人㗎嘛。唔係啊，你哋好企理啊！企你個頭！司徒頭先收衫出嚟又唔接喎，氣到成張梳化萬國旗咁。你咁唔啱啦！你開大壓住個廁所成大半粒鐘，陳師奶想去都冇得去啊！哎呀，咁今次我冇預先申請場地咧，係我唔啱。咁啦，我下次咧就提早啲入紙申請，咁得未啊？其實師奶有咩訪問價值啊？我今期就係寫緊屋邨師奶的24小時。呢個眾生相專欄就係透過貼身專訪，剖析嗰啲讀者未必會留意嘅社會各個階層嘅生活面貌。師奶都有訪問價值。家庭主婦就係最容易俾人忽視，但係就支撐住成個家庭嘅重要角色。冇錯啦，本來咧我就係諗住採訪媽咪嘅，咁但係問其他人嘅話咧，出嚟咪會客觀啲咯。我煲咗綠豆沙你食啊！多謝媽咪。哦，但係瑪麗姨佢唔中意食綠豆沙嘅喎。佢呢排都好少落嚟啊！睇排掛住同高生拍拖啩。咁我哋禮拜日飲茶，預唔預佢啊？預。唔該晒。頭先間餐廳嘅咖啡真係好唔掂，飲咗一啖我就唔想飲。餐飯好似爭咁啲嘢咁，唔知你屋企有冇靚咖啡？有啊，我屋企咧有啲好靚嘅咖啡豆啊。哦。不過要等我買咗部咖啡機送咗嚟，先可以請你上去飲噃。下次啦。孫小姐幾有性格㗎喎。阿柳，你係咪想話佢高竇啊？唔怕喎，因為我都覺得佢好高竇。最後我要讚阿思雅，你喺眾生上寫嗰篇《屋邨師奶的24小時》寫得幾生動。結果係幾活潑生動嘅，不過內容始終係單薄咗啲。我都知㗎啦，所以咧我就諗住下一期嘅採訪對象咧就爆啲。又嚟，誒高生，唔阻你哋嘛？唔阻，坐。好啊。揾我哋有事啊，高生。冇，尋日我同班朋友飲茶，佢哋又俾咗啲意見我。我想講翻俾副刊班所得知啫。係關於我哋副刊㗎。佢哋話你哋副刊寫上流社會嘅報導冇質感啊。質感？佢哋意思係話寫得唔夠好，好似尋日嗰欄高級消費品介紹嗰啲泥地亞標3萬蚊就話好名貴，笑大人個口啦。強仔，大聲我係咪話過你？放呢隻標落去高級消費品咁難度，有啲問㗎啦。咁呢啲收咗錢一定要出個鱔稿啊！真係呢個欄位係最啱㗎。咁我明，如果其他欄度揾個位寫啲堅料補下飛啫。啊，高生高明啊！我有個建議，不如下期眾身上嘅話題就寫富豪的24小時啊！好啊，不過一係就唔寫，寫就一定要揾個真正嘅富佬嚟做採訪。一般嘅超級富豪未必肯輕易接受訪問。我大把朋友，佢哋實俾面我嘅。阿思雅，一陣我俾佢哋嘅電話俾你。好啊，唔該高生。
咁啊冇乜嘢嘅，我哋可以散會啦。我同老幾要開個特別會議，唔會得你食飯啦喎。唔緊要，做嘢緊要。再見，高生。拜拜。高生去邊度食晏啊？想陪你過去。都好嘅。高生你原本約我。我又冇約實嘅。啊，有樣嘢我想問你。你同個女人喺埋一齊，佢又唔係唔冧你，但係佢硬係好似唔多想正式帶你見屋企人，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以阿高生你咁嘅條件，如果佢都可以捏住你嘅話咧，我諗高生你遇到高手啦。之前嗰啲唔係幾中意嗰啲，我反而有興趣同佢過下招。但係呢個，我想佢快啲升我班。高生啊，即係你就當佢女朋友啊，咁其實你確唔確定佢都係當你男朋友嘅？大菜餐唔得閒啊？哦，好啊，唔該你，拜拜。又食檸檬啊？啲有錢人點會肯應酬我哋記者仔啊？高生唔係俾咗張名人名單你嘅咩？呢個禮拜落南湖要搞高爾夫球賽啊，佢哋好多都要上去，根本就夾唔到時間。你編稿呢個禮拜尾 deadline 咯，你再唔揾人，要轉 topic 㗎啦。喂，聶生。哦，你都唔得閒啊？咁唔緊要啦，唔該晒。咩事咁愁啊？高生，我冇功課交啊！我到而家咧都仲未揾到一個億萬富豪肯接受我嘅訪問啊！哎呀，乜原來係你哋啊！嚇死我咯！咁驚嘅？冇，頭先啊師亞打電話翻嚟話會帶個人上嚟做訪問喎，咁我咪嗱嗱臨收咗啲衫，接好佢擺入房，費事失禮人啊！但係邊個訪問搞到咁驚啊，嫂？咁佢又冇講過喎。係咧，阿爸咧，阿海話佢今日唔舒服，應該早翻嚟嘅喎。佢話作感冒啊，喺房唞緊啊。嫂啊，我指甲鉗用下，我雞眼好痛啊！哦，咧喺度啫嘛。唔該晒嫂。哇，好核突啊你！叫咪叫你剪。我翻嚟啦。係。請入嚟坐，高生。大家好啊！高生，高生。高生咧就係我今次嘅訪問對象嚟。你最中意嘅溫室生果。啊，多謝。哇，會無啦啦做咗訪問對象嘅嚇？哦，我今期咧就要寫超級富豪的24小時呢個專題。我啊俾人請咗去食20幾個檸檬啊，都冇人肯接受我嘅專訪。好彩咧喺危急關頭，高生你肯挺身而出，拔刀相助啫。哦，危急關頭挺身又拔刀，呢個億萬富翁都幾多時間㗎噃？我想幫下啲細路女啫。啊，你呢度啲間隔都幾四正啊，同你上面嘅單位一樣嘅。唔該。等部咖啡機嚟咗先。哦，咖啡機。喂，高生。鐘太。陳先生，鐘思雅嘅訪問對象。哦，高生，咁你隨便坐咯喎。好啊。思雅，跟我入嚟沖杯茶俾高生。哦。坐啊。你訪問下高生，你阿爸知唔知㗎？係唔知㗎嚇。唔好意思啊，可能我收漏咗。高生啊，杯茶超好啦。我擺喺度啊，你一陣飲啊。Thank you。食得飯未啊？個肚餓地啦。阿柱。誒，高生，你點解喺度㗎？哦，幫阿妹做呢個超級富豪訪問啊！係啊。失陪一陣啊！喂，做咩唔唱？爹哋啊，你放心啦，相信出街嘅時候咧，我會記得遮住你個樣㗎啦。因為咧，頭先高生望住爹哋你着睡衣個樣咧，真係忍住。估唔到阿柱你着睡衣個樣咁 Q 㗎喎！早晨啊，咁多位。嚇？高生。你坐啊。唔該，坐。我唔記得再同大家講咧，呢個超級富豪的24小時係分幾日做嘅。你哋當平時一樣得啦。阿柱你個女啊，正乖又生性，暑假都唔去玩，肯走嚟報館實習。佢入世未深啊，成日都會俾人利用啊。唔怕嘅，冇人捨得揾佢笨㗎。
爹哋咧，佢成日都當人好蠢嘅。我都唔覺你好精噃。仲話暑假團要參加遊學團添，我都唔知幾唔放心啊！咁增廣見聞係件好事嚟嘅，大家放心。多謝阿哥撐我。思漢撐你冇用㗎，一早已經講明㗎啦。一切正常開支之外，所有額外嘅消費都要自己負責㗎喎。你上次唔偷偷你整啲咩激光矯視啊？依家咪有錢咯。咁嗰個團就15,000蚊，2個月之後咧，我就會有18,000蚊。點解2個月之後你會有18,000蚊啊？咁我做完呢份 intern 會出糧㗎嘛？不過呢個團咧就要預繳團費嘅，咁我咪問你哋借住先咯。咪住先，你點可以肯定一定無風無險做完呢2個月，唔會中途俾人炒？咁點解你會炒我啊？睇你做錯咩咯？你阿爸嘅意思即係叫你唔好先使未來錢啊！過2日開個家庭會先決定啦。Right。你啲顏色嘢分開洗啊嚇！瑪麗，鍾太，高生，咪住，你點入嚟㗎？師母開門俾我咯。哦，阿高生話佢想體驗下基層市民嘅生活喎。體驗還體驗啫，點可以叫客人幫我哋拖地㗎？係咯。我要求咯，身體力行先至有親身感受㗎嘛。瑪麗啊，我拎啲衫上去你嗰度洗。唔使啦，啲衫我洗咗啦。嚇？落喺露台啫嘛。哦。我淨係洗咗啲面衫咋，其他嗰啲我冇掂過啊。媽咪啊，入邊仲有啲牛仔褲咧，唔使洗啦，聽日有洗衣機用啦。哦，係咩？媽二叔得閒整翻部機啦。我有個朋友啊，開連鎖電器鋪嘅，我用特價同你哋order咗部新機啊。哦，不過換電器嗰啲嘢要問過我老公嘅喎。哦，我煮飯。不如等我嚟啊！我未做紮鐵之前做過後鑊㗎，嚟等我嚟。咦，高生嚟咗啊？阿柱你翻嚟啦，快啲過嚟食飯。今日餐飯係落足料嘅。唔好意思喎，要你落埋廚，乜嘢都要試下，體驗基層生活啊嘛。呢味油雞滑到不得了，中意食嘅，陣間食多啲。嚟緊呢個禮拜日啊，係我生日。如果你哋唔嫌棄嘅，我都可以上嚟整2味嘅。燒乳豬啊嘛。咁你上次講過話生日要有呢味餸㗎嘛？哇！我哋個廚房咁細，點燒啊？嚟緊有一批國寶級嘅文物會運嚟香港展覽，當中包括國家重點1級保護嘅文物玉雕嘅6界欄。我哋庫房都準備做呢個專題。不如星期六飯後同我哋港文版班兄弟急時間。班手足忙咗成個星期，點可以剝削佢哋休息時間啊？阿柱，係咪你唔得閒啊？哦，阿柱應承咗車佢老婆去做義工，無謂要佢撲翻嚟啦。哦，唔關車邊個事，我有權選擇喺我休息嘅時間唔開工啊嘛。不如我叫司機車你老婆啊，咁你可以他條啲。高生，睇嚟你好清楚阿柱嘅行程喎。最近我上過佢屋企，體驗基層生活啊嘛。哦，高生，我屋企唔係基層，我努力奮鬥咗30幾年，我屋企點都係算係小康之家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啲粗人啊唔識咬文嚼字。歐高榮，你咪話有新政策要公佈嘅，講嚟聽下。係高生為咗鼓勵所有高瞻上下嘅員工對公司嘅貢獻啊，決定成立一個最佳員工獎金。每次由各部門嘅主管提名一個員工，然後由阿君同阿柱做最後決定，得獎者有獎金15000蚊。嗱，第一屆咧就由我提名同埋選出，第一屆嘅得獎者就係鐘思雅。恭喜你！多謝高生。咁你就夠錢去報遊學團啦。嗯。好啦，冇咩事，大家散會啊！好啊。好。聽日啊！高生，一陣得唔得？咩事啊？同你食餐飯。好啊。你係怪我喺會度爆你口啊？我車太太去做義工，
同屋企人飲下午茶，冇咩令我覺得唔好意思喎。我最介意嘅就係你介入咗我同我女之間嘅關係。我做咗啲咩啊？你俾思雅做傑出員工，目的就係洗橫手，令佢夠錢去參加個遊學團。俾少少錢個細路女，佢可以開心啲，我覺得冇問題喎。高生，你真係以為我好孤寒，唔想借錢俾個女？我係想個女明白，使錢就要量力而為。而家係先使未來錢，要用錢啊向我哋伸手攞，將來我哋唔喺度，佢點算啊？我教識啲細路向自己負責，比源源不絕嘅供應佢哋，更加令佢哋受用。你講緊我唔識教仔啊？每一對父母都有自己嘅圖，我冇資格批評嘅，但係我唔想受人左右啫。明嘅，明嘅。高生，你同瑪麗拍拖，我哋全家人都好支持。至於融入我哋家庭呢一層，最好係順其自然啦。我唔想俾人介入，影響我哋原本嘅家庭生活。我會尊重你嘅意願。咩事啊，老弟？高生啊，突然間請咗3日假，將所有嘅會議啊推遲，單又唔簽，人又唔見，佢想搞咩啊？應該去問高生，唔係問我喎。佢個秘書話：你琴晚同佢食完嗰餐飯之後咧，就落咗呢個 order 啦。喂，你中途有咩得罪咗佢啊？喂，係我而家嚟㗎啦。好，唔該唔該。嗱，我趕住出去開會，呢壇嘢你盡快搞掂佢。我尋日又做過咩啫？大佬鐘啊，你會唔會同高生食飯嗰時唔覺意講啲咩得罪咗佢啊？我不過直話直説，叫佢唔好為咗討好我姨仔瑪麗，刻意介入我家庭生活啫。咁佢上你度食飯又唔一定話全部為晒孫小姐嘅。我哋屋企餐飯有冇咁特別啊？熱鬧，佢係大戶人家嚟㗎。係啊，佢屋企咧真係幾大棚人㗎。如果佢想揾人陪嘅話咧，嗱，佢要揾3個花王加2個工人，再加埋司機樓，咁加埋間唔中翻嚟嘅 Raymond 咧，都湊到一台㗎。屋企人丁咁單薄嘅咩？呢個世代咧可以湊夠一台人食飯真係唔係咁容易㗎。不過如果放假嘅話咧，啲工人走晒咧，佢都會有2個老友去陪佢。咩老友啊？大佬鐘你唔會識㗎啦，一個叫寂寞，一個叫孤獨。少爺有冇話幾時翻啊？冇啊，老爺。淨係 send 短信，電話都費事打。而家啲後生真係。Hello， 瑪麗啊，高人啊。哦，係點啊？今日係我生日，唔知你有冇時間同我食餐飯啊？係喎，你生日喎 ，Happy Birthday 喎！但今日禮拜日係 Family Day 仲。我明嘅，咁唔阻你哋啊，玩得開心啲啊！老爺 ，surprise！ 高生，高生，你哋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乜你哋唔係 Family Day 嘅咩？係 Family Day 個，咪就係同你慶祝生日咯！生日快樂！仲有我哋，瑪麗特登入元朗買隻燒豬俾你食㗎。邊係特登啫？我去發記飲早茶，順便啫嘛。我哋成棚人不請自來，唔會太阻住你啊嘛，高生。點會咧？我開心都嚟唔切啦！咁仲等咩啊？開 party 啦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高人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生日快樂 ！Thank you。嚟緊公司咧會搞個週年慈善晚會，咁我想同大家約個時間開個會，傾下當晚啲細節。咁有2日俾大家揀嘅，一日就星期六，另外一日咧就星期日。唔知大家邊日得閒？我2日都冇問題。咁2日都 OK 嘅。都得啊。咁就星期日啦。
即係星期六定星期日？班同事做嘢咁辛苦，梗係留翻星期日俾佢哋休息下啦。我冇話唔俾啊。咁星期日開會休星期六，條數都係一樣啫。雖然係員工，我有權拒絕老闆唔合理嘅要求。得，你哋翻去先，我想同阿趙單獨傾。哇！大佬張今日好好火喎，高山狗好似句針住佢嚟頂啦。大佬中好少可咁樣同高山正未開火嘅喎。高僧平時都好多唔合理要求啦，但係大佬中都係就佢㗎。仲加上高山追緊你阿姨添，係咯？會唔會佢同你阿姨有啲咩事，搞到兩個男人面咗咗啊？冇理由㗎，上個禮拜佢哋都仲好地地嘅。星期日你要陪馬嚟㗎，點會得閒啊？星期六你梗係陪老婆啦，點開會啊？你想借做嘢過橋唔陪人？阿心要我陪佢老人院，同啲公公婆婆玩遊戲喎。點都好過要陪馬嚟參加咩妙手仁心會600堆填區種樹，好辛苦㗎。啊，老規矩啦，嗱拋眼仔，估中嗰個話事。OK。喂，咪住！其實如果我哋嗰2日都有嘢做，咪可以齊齊甩難咯。好喎，咁我哋可以放下假，齊齊去揾阿貢品鬆一鬆。正！但我喺馬年面前講唔到大話㗎喎。最多我幫你同佢話你要開2日嘅長命會。好巴打，互相照應啫。幾多次聚餐，我與你爭吵已慣。火花點起太礙眼，你責怪我不轉彎。雙方望着，但事實也口硬，而怒氣似未散。不過學習性怒用愛沖淡，情深不減。彼此相處鬥氣